今次我哋整巴斯克焦香芝士蛋糕，咁佢嘅主要材料呢就係 cream cheese。咁一般嚟講呢，好多人都可能會直接去買一嚿 cream cheese 翻嚟整嘅，但係今次我哋呢就係直情教你點樣用原材料去做 cream cheese，咁就會少咁好多嗰啲防腐劑啊，嗰啲 E 字頭嗰啲成分呢，咁你就會新鮮好多啦，同埋即係健康好多嘅。要求嘅材料咧係最重要就係鮮奶啦、檸檬汁同埋呢一個叫芝士布。咁其實好多超市都有嘅，咁佢好似一塊紗布咁樣嘅。首先咧就要煮咗鮮奶先嘅。鮮奶唔可以用脫脂奶或者低脂奶，一定要係全脂奶，脂肪含量要去到3.5以上嘅。如果煮嘅時候過咗幾分鐘都唔係好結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落啲白醋落去。咁白醋呢，直接可以代替檸檬汁都可以嘅。撈起咗啲 cream cheese 咧，好多人咧都會用 blender 去打散佢嘅。咁如果冇 blender 嘅話咧，用廚師機咧亦都可以。咁如果有手提嗰啲打蛋器咧，亦都可以用手提打蛋器去打嘅。咁呢幾樣嘢，總之係攪拌嗰啲方式咧都可以。打好之後咧，已經係咧出邊街買嘅 cream cheese 嚟㗎啦。咁如果咧諗住我嚟夾麵包啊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加啲鹽落去，咁就會有啲口味啦。有啲人可能會加啲香草啊，但係因為今次咧係整 cheesecake 咧，咁所以我就唔加鹽，咁就直接咧可以整嗰個cheesecake 啦。搞完之後咧，都揾個膠嘅筆嚟刮翻去喺中間。如果覺得好似唔夠細緻嘅話咧，刮翻去中間咧，再攪咧都 OK 嘅。基本上咧，你見到攪完之後咧，好似呢一種雪糕乾狀嘅狀態咧，已經 OK 嘅。今次咧係預咗6寸嘅蛋糕盤嘅，咁咧首先咧就放一個牛油紙落去啦，跟住整完之後咧就要留翻2寸嘅位置到去到呢度到，就開始剪緊啲，唔好咁高。
首先呢，落啲砂糖落去。打雞蛋嘅時候呢，要逐隻打，唔好一次過打晒3隻，要打晒1隻之後呢，攪勻晒先打第2隻。慢慢攪啊！
今日做嘅巴斯克焦香蛋糕秘訣最重要嘅喺做面糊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過篩。如果想個芝士蛋糕咧更加幼滑綿密嘅話咧，過篩呢一個過程咧係好重要嘅。同埋咧，今次咧亦都教咗你哋用原材料咧去做 cream cheese 啦。記住一樣嘢 ，cream cheese 咧最主要嘅成分牛奶咧一定要買全脂牛奶，仲要係3.5% 嘅脂肪含量以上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㗎。記住呢樣嘢啦。你哋有啲乜嘢咧可以咧喺呢個 video 留言返，記住 subscribe 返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下次見，拜拜。